踩實呢度咧，嗱呢個鼓咧叫 high hat， 其實鼓裏邊好多位置嘅，好多嘢嘅，我哋而家會講3個字，有 drum 啊，有 tom 啊，咁有啲 crash high hat 嗰啲好多你唔知佢做乜嘢。咁呢個首先呢個位咧叫 high hat， 呢個部分嘅 high hat 啦，係啦 high hat 嘅位咧就易揼呢個腳踏嘅，因為呢個係屬於電鼓咧係嘅真實鼓啦。如果你冇真實鼓咧，你冇概念嘅。其實呢個咧佢哋係連埋一體嘅。我哋用我哋嘅左腳踩實佢啦，打落去咧個 high hat 係實字嘅。咁有兩塊鐵板，因為原本係呢個兩塊鐵板一齊埋嘅時候，踩實佢就合埋嘅。如果我哋玩真實鼓嘅話，呢有兩塊嘅 crash 啦，合埋一齊踩實佢，咁樣變成咧佢就踩實當晒佢嘅。我當你隻腳咧放開佢唔踩咧，即係話呢兩個鐵片咧就開咗鬆咗，鬆咗嘅情況下打出嚟嘅聲音咧，我唔踩咧就係好似嚓嚓咁嘅聲啊，就好似打上邊嗰啲 crash 啊同埋 high hat 呢兩個 crash 嘅聲音一樣嘅，我唔踩嘅情況係咪 ？OK， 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叫 high hat 踩嗰陣時咧，我哋打節奏咧就會打嚟呢個位啦，係咪啊？咁我淨係打